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潮州粉卷，主要嘅材料有，我哋將咧啲韭菜洗乾淨之後，就切咗個頭啦，然後跟住咧就將佢平均咁樣切成細粒。今次買翻嚟嘅韭菜咧唔夠嫩啊，有啲老，所以尾嗰部分咧我就唔要啦。跟住咧嗰啲甜菜脯咧，我哋就將佢先浸15分鐘。浸完之後，跟住就攞出嚟，又係將佢切成細粒。切咗之後呢，我仲用雜刀去雜碎啲，因為咧咁樣食起上嚟呢就好味好多啦。跟住我哋就落調味料咯，1湯匙嘅蠔油，跟住就再落少少嘅鹽，鹽大約係1/4茶匙啦，跟住再落1/2茶匙嘅糖。我哋加1茶匙嘅生抽，再落1大茶匙嘅生粉，然後跟住用手將佢撈勻。撈勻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加入埋甜菜脯啦，又係將佢撈勻，跟住擺喺旁邊備用。我哋咧就將買咗翻嚟嘅粉皮咧，小心咁樣撕咗出嚟，攞一塊出嚟，然後跟住咧就裁到差唔多自己心目中啱用嘅尺寸，我哋就平均將啲餡料擺上去，捲起，咁就可以做好噶啦。我今次咧包2種唔同嘅餡料嘅，另一款我就包咗甘筍肉碎，係俾小朋友食嘅。做好晒之後，我哋就大火蒸佢10分鐘。喺蒸緊粉卷嘅時候，我哋就用另外一個鑊較定啲豉油啦。我哋燒熱啲油，跟住就將啲蒜蓉加入去爆香佢，跟住再加一啲淡味啲嘅豉油。我今次就用咗蒸魚豉油，然後跟住呢，我哋就加1至2茶匙嘅糖入去，試味，覺得啱味呢，就可以拎翻上嚟噶啦。腸粉蒸好啦，我哋就將佢切啱自己喜歡嘅大細，跟住將較好味嘅豉油就鋪上面一齊食，咁樣會零舍好味噶。如果你中意多啲汁嘅，你可以加埋水落去，然後跟住埋翻個生粉芡鋪上面，一樣咁好味。你哋都一齊整嚟試下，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，拜拜。